各位早晨，歡迎收睇今朝早嘅天氣報告，我係梁麗麗。咁喺大範圍嘅衛星雲圖就可以見得到，一道雲帶係覆蓋住咧沿岸地區同埋南海嘅北部㗎。今日咧我哋係受到咧西南氣流咧同埋咧高空擾動所影響嘅喎，咁所以喺雷達圖像咧都見得到咧今日天氣都唔係咁穩定啦。咁有啲雷雨區喺我哋附近發展啦，並且係影響我哋㗎。咁所以咧大家出門記住咧要帶定把遮，亦都要留意天文台發放嘅最新天氣消息啦。而至於氣温方面咧，喺今朝早6點，各區氣温普遍係介乎喺27到29度之間。今日嘅詳細天氣預測咧會係咁樣嘅，就係大致多雲，間中咧有驟雨啦，同埋咧狂風雷暴㗎。咁初時咧雨勢有時咧會係頗大㗎。咁日間嘅最高氣温咧大約喺31度左右，風方面咧就會吹和緩嘅西南風嘅。而至於嚟緊嗰幾日天氣咧，我哋就預計聽日咧仍然係受到西南氣流同埋高空擾動所影響啦。咁所以咧沿岸地區咧仍然會有驟雨同埋咧狂風雷暴㗎。咁要隨住咧高空擾動遠離啦，咁去到隨後嗰1、2日咧，我哋就見到咧喺廣東地區咧，到時嘅天氣咧又會咧熱翻一啲啊。咁所以展望方面啦，我哋就預計咧聽日嘅初時咧，部分地區嘅雨勢咧仍然咧會係較多㗎。咁去到日間咧就會係短暫時間見翻啲陽光啦。咁隨後嘅1、2日咧，日間咧會係酷熱㗎。咁一個咧仍然有幾陣嘅驟雨㗎。今日天氣咧就講到呢一度啦，多謝大家收睇，祝大家有個愉快嘅一日，再見。